段時間我揸嗰個係6237碌嘢生塞，真係我揸呢個車係未好過嘅。你去馬來西亞、去泰國，啲係咩咧？人緣油啊，咩屍油啊，會提升你嗰個，即係比較邪啲嘅。直頭係邪啊，唔係比較啊。咁有個女嘅師傅走埋嚟，阿李生，你嘅面色過唔到3個月，頭痛咗喊啊，得個女又得6個月大，周身債，所謂神啊，我成日覺得係咩嚟嘅咧？外星人。歡迎收睇玄學88。Hello， 我係劉千娣 Cindy， 啲訂閱啦。咁我哋咧會邀請唔同嘅玄學家咧教大家啲玄學嘅知識，亦都會邀請唔同嘅藝人嚟分享佢哋嘅經歷㗎。咁我哋今日咧請到一位男演員咧，就喺 TVB 成49年㗎喎。咁佢咧亦都喺呢個萬千星輝頒獎典禮入邊咧提名過男配角嘅，咁啊拍過《人工心計》啊、《法證師夢3》啊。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佢哋出嚟啦，係邊位咧？係我個好朋友阿龍李國麟。Hello， 千娣，你好 ，Ivy 你好，你好，同你哋玄學88嘅觀眾啊、粉絲 say 聲 hello 啦，大家好嚇。所以我成日都話咩都好。呢啲古靈精怪嘅嘢，大家少涉及。養鬼仔啊，嗰啲降神降頭啊，類似嗰啲嘢，盡量大家少啲去接觸。即係等於我哋去馬來西亞、去泰國嗰啲，有啲佛牌正宗㗎啦，喺佛廟嗰啲，有啲係咩咧？人緣油啊，咩屍油啊，有啲古靈精怪嘅，唔係佛像啊，但係佢會提升你嗰個，即係比較邪啲嘅。直頭係邪啊，唔係比較啊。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要靠呢一種力量先嚟提升到你嘅人氣嘅時候咧，你好麻煩。同埋佢可能隨時可以攞翻走啊。係啦，即係我覺得你要提升自己嘅人氣就係做好自己先啦。做好自己係啦，你喺工作上，你喺朋友嗰個交往上，你做好自己嘅時候，你無往而不利，係咪啊？但係如果你古靈精怪啊，我睇下點樣算你啊，睇下點樣咩啊，你一定冇運行。就算你今日揾到，你聽日都跌翻晒，有餘，要還嘅，係咪啊？就係咁。即係呢啲都係你個心魔。係啦，你冇控制自己嘅心魔嚇，由得佢。你由得佢一路咪壯大咯。係咯。嚇，佢可能其實係有少少心術不正嘅啫，最後你培育咗隻魔出嚟。係啊係啊。係咪啊？都會可能有兩面㗎嘛。係。有正同邪。有光嗰面，有暗嗰面。咁我哋成日都話 dark side 嗰面，你盡量去收咗佢，擺咗佢，埋葬咗佢，必要時清咗佢，係咪啊？咁咪你行出嚟，你光明磊落嘅，你個人幾開心。係你個朋友喺你側邊，佢冇戒心。有啲咩好嘢，佢一定預埋你先啦。係啦，咁我覺得點解唔係咁做咧？同埋我覺得都係感染大家，如果大家正能量就可以嗰個好啲咯，個環境係。同埋我成日都話咗，你運氣好嘅，你周邊咪貴人。大家都係。你貴人一多嘅時候，你想即係想唔得都幾難。但係當你古靈精怪嘅，你側邊嗰啲人嚇，你走去呃人嘅，咁你識嗰啲朋友，梗係你呃我呃你啦。係。咁你諗下先，係啦，咁你遲早咪一鋪咪慣低咯。都係。咁咯，就係。呢啲係你自己造成嘅。係啊。即係唔好以怪人，可能應該成日遇到。不過當然有啲嘢係我覺得係解釋唔到嘅嘢。解釋唔到嘅實在太多啦，即係人類接受咯，我覺得。人類嗰個知識嗱，學識好多，學識係好多嘅，好豐富嘅。但係知識，尤其是喺科學嗰個層面，我哋好似而家今時今日話 AI 咪好巴閉嚇，但係其實係仲係喺萌芽階段。即係你淨係解釋下外星啫。你信唔信有外星人？我信，你都信嘅。極信。你咧？真係。你信唔信？我都信嘅。我覺得呢樣嘢宇宙之大，你唯一一個地球仔都有咁複雜嘅生物鏈喺度。咁人哋其他星球可以有其他樣嘅。你點知啫？外太空係無窮無大，即係無窮無盡咁大㗎嘛？係咪啊？咁你而家唯一所謂嘅太陽系，你知唔知呢個宇宙係點樣？大家都唔知，答唔到你。科學家用嗰啲咩望遠鏡都係望到人哋個星群。係。但係你星群以外嗰啲，你到咩？到唔到。係咪啊？咁你尤其是你睇到人類喺自從有呢一個石油開始個工業革命，到今日嗰個
嗰個速度嘅發展啊，都算叫神速啊。咁你男人嘅外太空，可能人哋個文化早就喺度嚟。可能佢哋已經 AI 咗好耐。係啦，你瑪雅埃及啲金字塔啊，嗰啲咩巨石陣啊、復活島啊嗰啲，你解釋唔到。點樣起到咧？你點樣拉過去咧？嗰嚿嘢今時今日你冇起重機冇剩，乜都冇，車都冇，係咪啊？你靠人力嘅，喂，你螞蟻搬屋嗰嚿嘢都唔係一般嘅，係啊，咁你解釋嘅時候，同埋所謂神啊，我成日覺得係咩嚟嘅咧？外星人，外星人，外星人係因為佢個文化比我哋高。即係等於而家你今時今日，如果你翻去古代，你攞個打火機出嚟咧，你已經係神嚟㗎啦。你攞個電筒出嚟，你仲唔係神？唔係啊！即係我哋以前成日覺得千里眼、順風耳，嗰啲嘢全部而家現代人有嘅，電話有㗎啦。啊，我飛過嚟我就飛過嚟坐飛機咯。但係今時今日嘅飛係，如果喺將來可能若干時日之後，當坐車咁坐啫，可能仲快啊，係咪啊？即係當我譬如喺內地坐高鐵，以前冇高鐵，你坐綠皮車幾日幾夜先翻到鄉下。今時今日10幾分鐘，唔得，咁啊唔得，係啦，即係佢哋可以一日之內啦，譬如一日之內已經去到以前㗎啦。咁你今日嘅科技，咁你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個科技只會進步啊嘛，越嚟越犀利㗎嘛。咁將來係點咧？大家都知唔覺。我哋講翻源頭先就係神，即係點解我哋會即係你知我哋由石器時代或者嗰啲我哋由猿人進展啊，當然某一種學術，咁突然間有一個高文化嘅高呢一個即係好高智慧嘅，佢嚟到地球啊，飛機啊，佢唔係飛機啊，唔知乜嚟㗎啦，飛碟好咩都好啦 UFO 啊，佢嚟到之後，你見到佢哋係咩啊？嗱，喺個天空度就跟住喺你面前，你仲喺度作緊嗰個火石喺度鑽木喺度取火，係咪啊？即係你個文明唔夠人哋嚟，咁你唯一可以解釋就係佢咪就係我當時我諗佢唔會當係神，但係佢會好尊重呢樣嘢，或者好敬畏佢，咁。人類一路發展有宗教啦，開始咪變咗神咯。即係我嘅見解啊，即係呢個以下內容只係加多嘅大家不代表本台立場。不代表係啦，即係喺每個人大家我哋大家嘅認知去覺得咯，即係人即係好多嘢係自己創造嘅，創造出嚟嘅，即係例如鬼神啊嘛。咁你但係呢兩樣嘢係大家睇唔到嘅。我哋只可以睇到一啲譬如偶像或者像啊，或者咩用理或者學説啊咁嚟去知道有呢件事，即係類似好似心理學咁樣嘛，睇唔到㗎，係咪啊？咁但係我哋咩都揀，你可以信，但係唔可以迷，千祈唔好迷。咁我覺得大家會好啲咯，因為宗教咧好容易一樣嘢嘅，宗教係好嘅，正教係好嘅，但係好容易會有人去利用呢樣嘢，同埋會着咗迷就做一啲佢利用咯，佢呢個人會利用，因為你信啊嘛，咁你信唔緊要，你迷啊嘛，當你迷信嘅時候，佢會再將佢玄妙啲啊、虛幻啲啊，咁你就會中伏啦，所謂。同埋有時可能自己迷咗落去咧，咁一啲唔啱嘅嘢佢哋照做，好似之前睇有韓國一個教幾十年嘅一個教主都可能有聽過。美國都係咯，有一個教要離自，好啊，世界末日，跟住大家集體自殺。係啊，有㗎。你都未個世界都未末日，你自己末日啦，係啦。咁你但係有人信喎，有人去做喎。咁你話係咪？即係其實佢係洗咗你腦，佢洗咗你腦。你分辨唔到咩叫是，咩叫非嚇？你淨係聽到呢條友講，喂，我哋一齊去極樂世界，你話係咪啊？即係有陣時我哋睇到好多呢個世界上就係好多嘢係點解有啲人咁無知？即係等於騙案，香港嘅詐騙，唔好話香港，呢個世界上好多詐騙。不停電視上、報紙上朋友之間都會講，但係日都仲有人中招，係啦，你唔明有啲咩所謂網戀，見都未見過，又俾幾廿萬咁啊喺網上拍拖，喺網上拍拖咗咁多年，跟住俾埋副身家佢，即係我覺得人係咪真係要咁無知咧？其實人係可以好無知，問題真係你真係我覺得係智慧呢樣嘢。我以前我初我開始
研究下咩叫佛學。佢話你睇咗啲佛經，你就會有呢個智慧，係咪㗎？嚇咩嚟㗎？智慧係咩嚟㗎？你睇完佢就會有智慧。其實唔係，原來係好多宗教嘅經書，無論你咩宗教都好，佢係有佢嘅哲學喺度。佢哲學就係佢開啟你個人嘅智慧嗰條鎖匙嚟嘅。即係其實每個人都有智慧，你開唔開到？冇錯。你開咗，你開竅啦。你諗嘅嘢就係好正常啦。但係當你迷迷糊糊嗰陣咧，有陣時真係好怪嘅。即係點？我唔知點解，我就係咁樣㗎啦。係啦，咁你就係因為嗰個智慧唔夠。咁我哋點解話人一定要有宗教信仰？就係呢樣嘢，就係佢喺你人生裏嗰條路裏邊開咗盞明燈。咁同埋佢好多都可能一啲道理都其實導人向其實向善啫嘛，導人向善。係啦，咁你再稍微叫做深奧啲嘅就係了解下自己喺呢個做人呢個角色裏邊，喺你一輩子裏邊，你應該有啲咩修為。咁呢個大家一般人你唔好諗咁多先，你向善先，唔好為非作歹，係咁簡單啫。唔好害人。係啦，係啦，咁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個心光明嘅，你做咩都好啲。咁之前你係咪都有睇過呢啲書？有冇？我有睇下嘅，我有都試過，我咪韓神先同你講過啦，我有一輪嗰個運啊，好滯，即係我女6個月我就要搬啦咁，跟住我喺清水灣湛山節，咁啊去開始，因為人唔衰咧，你唔會接觸呢啲，即係去睇相啊，去問卜啊或者係啦，咁我去到湛山節，我咁我喺度參加一啲嗰啲所謂佛教嘅活動，係啦，咁有個女嘅師傅走埋嚟，阿李生，你嘅面色過唔到3個月。講呢啲，哇！我當時我都信嘅，點解我真係頭碰著喊啊！得個女又得6個月大，周身債係咪啊？你點啊？跟住你債務重組，你得翻個叮當咁多錢，你點養家？上有高堂，下有個女，係咪啊？咁佢話你攞個，但係呢個係我嘅經歷啊！你攞個地藏經翻去念，早晚念一次啦。咁我真係去做，因為我覺得我要為我家人，我要我女、我父母，我要供養，做啦，念下啫嘛，又唔要我做乜？咁我如是者我做咗之後，我約我3個月後，我再撞翻呢個女師傅，好好喎，而家你梗係有念啦，咁你。咁到你唔信咯，咁或者係咁湊巧咯，即係咩都呢個係我嘅經歷咯。即係因為你個心境可能念經又好，或者係信唔同嘅宗教，你去其實係將你嘅內心安靜落，係啦。你當時好多雜念，哇！呢度又要還錢，嗰度又逼緊你，呢度工作上又要俾你點樣去？你係一種生理心理都係一個折磨。咁你嘅人點會食得安瞓得穩啫？係咪啊？氣息都唔係啦。咁你原來有一樣嘢係可以令到你安靜落嚟嘅。咁你佢自然就沉澱咗啦，啲唔好嘅嘢就好翻晒啦。咁你咪繼續做翻你向好看嘅嘢。咁我一搬咗去即係離開咗間屋之後，去咗另一個地方，樣嘢又開始又回復翻正常軌道，兼好似一路咁樣。你都會唔會舊時你住嗰間屋加埋風水咁你個運我覺得有影響。因為嗰個斬一斬有啲嘢，同埋嗰個樓下叫聲都係有啲關係。你要信一樣嘢就係呢條命。我係個命運行。我哋成日都話有個劫，你條命會有劫，每個人都會有劫，你過唔過到呢個劫？即係我有個朋友啱啱最近係鼻咽癌，第4期，第4期嘅早期，咁都幾慢下噶啦。咁佢跟住問嘅師傅：呢個咪你嘅劫，不過你會過，你肯過嘅你會過，過到之後你會好好。但係咩叫你肯過就過？你肯唔肯令自己受呢個化療啦、電療啦，同埋個心理肉體上都會有一個真係我諗真係幾難受，因為呢樣嘢我答唔到大家嚇，我哋唔係我哋自己未經歷過係啦。但係問題佢已經做咗幾次化療，咁佢會聞到一啲味，我哋平時覺得香嘅可能會作嘔嘅即刻，佢會好多身體上出現好多唔舒服嘅象徵。跟住心理上嘅就係我要做完呢個化療，之後佢完成咗化療之後，你就要電療啦。咁電療之後你代唔代表你好翻咧？未知數。你可能
就咁玩完㗎啦。咁但係問題係你要面對咯。你唔好投降，唔好輸咯。你仲有機會。係啦，有啲人就喺化療期間，佢忍唔住嗰種痛苦，可唔自己搞掂。咁你咪浪費咗咯。即係我哋成日都話講開又講，做人真係唔好自殺。係啊。唔應該。最大罪嘅就係自殺。有啲人啊，我聽嘅啫，都係你自殺，譬如跳落嚟啊，或者總之用啲方法自殺，你永遠就係你嗰個魂魄就停留咗喺你自殺嗰段時間。同埋好似話會重複。係啦，停留咗喺度嘛，不停咁我跳咁咪不停喺度跳，不停喺度割啊，不停喺度，總之永不超生。咁我覺得係好慘。同埋媽媽生你咁辛苦10個月懷胎，你有咩解決唔到咧？即係非必要諗呢一個。我又有啲明白呢個心態，因為想自殺。你都有試過點啊？想自殺，即係我話你抑鬱症啊，咁你控制唔到㗎，唔係你想話控制到。因為係病。係一個情緒。所以要食藥咯。即係我覺得。你當時係有冇睇醫生？你要食藥。我睇醫生，但係我睇醫生我食藥，但係我食咗藥我就流口水啦，我就唔食啊。流口水啊！嗰啲你好為食啊！見到咩都流口水？嗰啲係鎮定劑嚟嘅，即係佢開俾你嗰啲。其實咧，佢哋話有個，因為你嗰個腦嗰個分泌唔夠，某一種物質，咁變咗咧，你嗰個令到你嗰個內分泌啊，成個人咧亂咗。係。即係呢樣嘢係唔係正常人係理解到嘅？因為病啊嘛，即係我有病嘅，除咗醫生了解你嘅病症之外，一般人成日都話抑鬱症，開解下啦，唔好諗啦，冇事嘅，你話啫，佢就自己會諗埋。同埋你千祈唔好咁同佢講，你叫佢睇醫生，一定要睇醫生，食藥，食咗藥佢控制到，係咪啊？你唔食藥嘅，你同佢2句如果可以安慰到好翻嘅就唔係叫病啦，係咪啊？所以我哋成日覺得。喂，係咪有故事啊？係咁有人敲牆。係啊，我哋係咪有人想有？所以佢就係話，我覺得好多嘢其實係我哋心裏邊認住係就係㗎啦。係喎，原來講真冇啊。係啦，講一講控制住佢。其實我覺得係人哋隔離裝修師傅係喺度揼緊釘啫，你就當咗嗰啲係咪啊？咁即係疑心生猛鬼啊嘛，我成日覺得就係咁，你心中冇嘅你就冇㗎啦。我諗你呢個好似你話齋，即係都可能冇關玄學會唔會？譬如你話我自己過來人啦，曾經自殺過又即係想自殺，想一下，冇做到，冇仲喺度咩？千祈唔好係。冇啊！一個當時嘅失控，但係你會有啲靈光你啊！我記得有次都 OK 可以講。我一次咧就想自殺啦，咁但係媽媽為我付出咁多，我覺得好似好冇用，好似個廢柴咁樣啦。咁但係當我想打電話去嗰啲咩防止自殺會，我覺得我撒瑪利亞會，我係撒瑪利亞會，我打俾你，我覺得我心諗我覺得多餘啊，你都帶唔到我。梗係唔係啦，我嗰咪有人傾下啊嘛，傾訴係咯傾訴。竟然咧，我想嗰陣時咧，即係靈光一閃啊，係當時係我有個女朋友已經係腦 cancer 係走咗㗎啦，即係一個女星客啊，即係唔講名啦佢。咁我突然間靈光閃就佢把聲我講，即係佢已經過咗身啦。佢把聲突然間講 ，Chinny 點解你要咁樣做啊？哇！你仲有人幫你。係啊，你仲有人幫你。我灰到咧，我真係想咁。你好彩。但係我喺度望住。唔好啊！千祈唔好。我真係好對唔住屋企人，我覺得我自己冇用，即係原來抑鬱症嘅人係控制唔到你係冇用。但係呢個咧，好灰嘅。嗰個靈光聲係我個朋友把聲。即係啊，翻返嚟。點解你要咁樣做？我哋生癌症嘅人都唔會放棄自己，我哋堅持到最後一刻。而你咩病啊？點解你唔好好地振作？你有好嘅身體，點解唔繼續活？點解你唔去？你係點解唔去好好地生存？救翻佢，好好。嗰啲閃，好好，係喎，好好。我相信係真係佢，肯定係。我多謝，但係我到而家我唔知佢撞咗喺邊冇拜到嘅。唔緊要，唔係佢唔係佛教同天主教。你心懷呢個感激得㗎啦，知恩感恩。係啊，咁我希望我做到。有機會幫助翻啲係啦，你嗱，佢當日佢咁樣幫咗你，佢無償嘅。輪到你嘅時候，你正常啊，或者你可以 OK 幫到有能力幫人嘅時候，你去幫翻人。係啊，我將呢一個咁樣嘅傳承落去。
係啊。咁呢個世界就大家都美好，係咪啊？和諧美好。即係我明白抑鬱症咧係佢想唔控制唔到，病嚟㗎，你記住係病。係病嚟㗎。但係因為我發覺一樣嘢咧，嗱，大家我自己經歷咗咧，我覺得係會唔會呢樣嘢可以救到自己，就係你平時學咩咧？學多方面去睇多啲正能量嘅嘢。呢樣正能量嘅嘢咧，嗱，我又想講救到自己喎。你話啫，當你好灰嗰陣，你唔會接，你唔想睇呢啲嘢。哇，係我知啊，但係你會地獄錢咩咁樣嘅。係啊。即係我覺得一樣嘢，當你開始感覺到自己有呢個心理上有一個障礙嘅時候，你有呢個病嘅時候，首先睇個醫生先。等醫生去評估你，譬如你係抑鬱症嘅，抑鬱症你一定要咩咧？睇個醫生，然後如果你睇係輕定重，盡量去運動，都係運動，去令自己將所有嘅多餘嘅精力去運動，出身汗，係日日去做爬山好、跑步好、游水好，去強迫自己個身體。點解？你開始會強壯翻，你嘅人個內分泌會正常翻。好啦，都係唔得，食藥啦。你要面對現實，我要食藥。我食咗之後唔停得㗎，鬼過你病啊！即係等於你有高血壓，咁你食咗高血壓藥，你唔停得㗎啦。係啊。但係食咗之後，你個血壓正常喎。就唔會咁。係啦，咁食藥咪食藥咯，啱唔啱啊？就唔好因為諱疾忌醫，我唔咩咁最後我以前有個同事，我識佢嗰陣，佢已經幾成功一個演員，佢糖尿病，跟住佢唔戒口。唔戒酒，我知佢病咗。有一日佢嚟 TVB， 啱啱喺床，好灰，個樣落晒形，啲牙都冇晒，隻腳冇咗橛。跟住係咯，我俾咗少少錢睇下佢可唔可以，因為大家總之有心意啦。跟住半年到都走埋啦。咁即係。有病你就要去睇咯，然後醫生叫你做咩，你唔好做啲咩，聽醫生話，因為你嘅身體係出現咗問題。人哋醫生讀咗咁多年書，咁多年去做呢一個係啦，佢得翻嚟嗰個醫學嗰個常識你要聽。你唔係你走去咩食香爐灰冇用嘅，你記住呢樣嘢，大家唔好去迷信。你可以去做一啲心理上嘅安慰，我去祈求我自己可以快啲復原啊，或者我心安理得。但係最後你係需要食藥嘅，食藥。要去根治個問題。係啦，唔好諱疾忌醫啊！唔好，千祈唔好。同埋要傾訴咯，即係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問題要傾咯，係。好緊要，所以點解呢個世界有社工？係啊。當你個心打晒結，屈住喺度嘅時候，揾一個可以聽你傾訴嘅人。真係要揾社工。如果嗱，社工就係其實佢嘅能力就係聽你，去傾聽你講嘢，然後同你。喺某一啲程度上話俾你知，我喺度支持你。有咩問題嘅，我盡我嘅辦法去同你解決。或者某一啲部門，你譬如你居無定所嘅，我睇下可唔可以安置到你啊？你經濟有問題嘅，同你可以攞綜援啊，或者申請公屋啊，即係起碼有個人同你傾，就唔會話俾你聽我絕望，我玩完啦，係咪啊？咁我覺得個人嗰個。互相幫忙咯，到你有呢個能力嘅幫忙，係啦。咁我覺得呢啲就叫人咯，係咪啊？即係玄學咧，我覺得一樣嘢，我中意你哋嘅玄學，係學術性，就唔係去迷咗佢。係啦，冇錯。係咪啊？玄學咁，但係問題，喂，學術性呢樣嘢，咁你哋真係要同我交流下。即係如果以我理解，我都會睇翻咧，就如果其實你覺得好辛苦，其實唔係好辛苦，喺你日常生活中你都會遇到嘅。係咩？係啊，其實即係如果佛家講就叫行住坐臥啦。咁如果即係或者其他宗教，其實你嘅生活點樣去有啲好多事情你係好多時係冥冥中已經注定咗要發生，你唯一去接受。咁你接受咗，或者你面對佢，同埋有啲嘢發生咗，或者你遇到個宗教，或者遇到一件事情，而你去領悟到啟發你自己，開竅咗，
令你個人生改變咗。其實即係玄學去涉及真係哲學嚟。哲學其實都係有啲係可以叫咩數字又可以相關。玄學點解有關數字嘅事咧？即係譬如話，其實好多當你有啲可能計數嘅，可能身份證 number 啊、電話 number 都關於玄學都關事嘅。譬如話，我得閒俾個電話號碼同埋身份證號碼俾你 check。跟住之後，同埋可能車牌得唔得？有啲都有玄學嘅，即係有啲數字唔係咁好，即係好似之前我哋有訪問過一啲風水玄學家咁樣啦，即係講可能有啲醫院啊嘅地方或者一啲殯儀館，多數都係有個3字嘅。咁可以我哋都留意翻，可能有啲數字係唔係咁吉利咁樣咯。嗱，我舉手先，我知道一樣嘢。我喺 TVB 收工有一次，我揸下車，啱啱出道都未出到環保大道。我公司有個同事係劇務部嘅，啲老友嚟嘅，因為大家都合咗幾廿年，追住我嘅電單車，追住我，喂，你個車牌換咗佢。原來佢哋信術數嗰啲咧，計數嗰啲咧，25、67呢4個字係唔吉利嘅，在佢哋嚟講。咁但係嗱，我當日嗰個車牌就係5425，有25喺度。咁但係我覺得我冇問題喎，我嗰段時間啊，我係喺 TVB 開工，跟住收工，有架中港車喺出邊等緊我，我一收工車咗我翻去開工。跟住車翻我翻嚟，我又翻 TVB。嗰輪我係收到130磅頭啊！哇！捏曬，但係揾到好多錢。但係我身體亦都冇問題收啫。咁有咩唔好啊？我又覺得。咁收尾亦都有人係解釋，因為有5425有 double 咗個5，發咗出嚟。哦。係啦。咁我最慘嗰段時間，我揸嗰個係6237。中曬喎！6237中咗67。咁嗱呢句你如果唔出得街，你係 cut 咗佢啦。6237，有人話喂幾好啊，又3又6又得咁。碌嘢生失。唉，出咗事係。出晒事。咁嗱，呢個就係你自己嘅見解啦。但係真係我揸呢個車係未好過嘅。但係其實佢都好有心喎，特登追住你講話嗰粒。我好好嘅，TVB 好多呢大家啲舊同事啊，合作好多年嗰啲，因為大家我係咩人，佢哋係咩人，大家好清楚。就係你本身你係。咁最尾你有冇換啊個 number 去？冇，都冇一個。使唔使換車？換成架車換咗佢係。人好啊，所以啲人都幫佢追住嚟幫。係追住嚟俾你。唔係，我成日都係真係講嗰樣嘢，當你可以保持到你嘅正能量，你周邊嘅人都係正能量嘅，唔好話貴唔貴人先，一定係正能量嘅。你古靈精怪嘅，我根本我睇到你，我已經唔順眼，我亦都會遠離你，係咪啊？你黐埋嚟嘅，我都避開你，就咁簡單嘅啫。但係有陣時人嘅嘢好難講。當你有時好多嘢唔係你控制㗎嘛，所以有啲人點解會識到有陣時識錯好多朋友，命都冇埋，唔好話七身家，係咪啊？即係呢樣嘢就係交朋友一定要大家有個即係。唔好一嚟就，喂，你係我老友，我係你，我信晒你，千祈唔好大家一步一步時間上嚟嘅，即係睇到一個人嘅係啱唔啱啊？就係咁啊。咁除咗係數字，即係好似譬如話啲人睇可能紫微斗數啦，之前都睇過，其實佢都係計你嘅出生年月日同埋八字啊嘛，都係一啲數字相關咯，係。即係我覺得嗱，講開紫微斗數，即係佢哋係原來我哋即係嗱喺佢哋嘅學術嚟講下。我哋而家一出世嗰日，我哋條路已經喺度嚟㗎。我哋呢一生人喺度嚟㗎，佢睇晒㗎啦。個問題就係點解咧？因為佢計下數咁就睇到我呢一生嘅咧，即係咪好圓咧呢樣嘢？係咯，想問翻你，咁你話好細嗰陣時睇嗰個紫微斗數，咁你睇翻有冇靈驗咗咧？你即係已經發生咗咁多事。嗱，嗰啲唔好嘅嘢咯，即係你會都有個劫咯。但係我最中意有一句，佢就話你。年紀越大，你越好，越好嘅。咦，同我一樣喎，係咪啊？我都係。咁啊，恭喜你啦！即係我哋成日覺得一樣嘢，最緊嗱，做人咧千祈唔好講一句説話，你小心乜嬲尾嗰2年。我呢句説話好毒，好毒，好毒，千祈唔好講。大家真係千祈唔好講，唔好咒人。即係人希望佢哋越老早會安定先啦，唔使即係愁呢樣愁嗰樣愁柴愁米啊咁樣啦。咁
但我覺得我近年譬如我而家咁嘅年紀，我今年69啦，網上做我70啦。係咪報大咗咁我唔係54嘅，我係55嘅。咁咧咁我咁嘅年紀，唔似80。後生好多。咁我喺呢個行業，如果譬如我做其他行業嘅，譬如我做公務員啦，做好多寫字樓嘅，60歲就要你退休啦。咁我今年69，我仲可以係有我自己嘅工作，同埋可以有身體可以周圍去。係，我覺得感恩嘅。即係你有咩工作可以做到？譬如我80歲，我仲可以繼續做，我仲可以做。係咪？你其他嗰啲行業你想做，對唔住啊，你嘅年紀一定要退休。啱唔啱啊？咁所以就係而家咁樣老咗都 OK 咯，OK 啊。都唔係老。我坐喺兩個靚女側邊，我都唔輸蝕啦，咁咯就係。直頭掂啦。多謝。就係所以就係你要，即係呢樣嘢，佢講俾你聽嗰陣，佢俾咗個表你嗰陣，係好多嘢你未知嘅，啱唔啱啊？咁你一睇咗咪算咯。咁你唔會日日等啊嘛。哇！我睇下幾時我好，咁你會繼續生活，係嘛？咁譬如話佢同你講話，你30歲發達你就坐喺度咩都唔做。係啦，唔會啊嘛。咁譬如有陣時佢話喂，佢講到你40歲之後唔講喎嚇，喂咩料啊，大佬做咩唔講啊？咁第一可能係佢真係計唔到啦，佢嘅能力啦。東哥，你喺你個人生經歷咁豐富啦，咁你有啲咩得着可以分享俾我哋觀眾咧？我成日覺得一樣嘢，一定要保持個心境開朗先。你人短短幾十年，開心又要過，唔開心你都要過。唔開心嘅盡量抹咗佢，開心嘅面對享受。我覺得當然身體健康啦，一定要身體好，一定要。你唔健康，你揾唔係不特止，你揾幾多錢都好，俾晒個醫生，係咪啊？咁你仲要一樣嘢，你側邊嘅人好辛苦，佢會要照顧你，係咪？你自己亦都要肉體上啊、精神上你都好痛苦。咁所以我覺得係第一身體健康，第二心情開心心，盡量要開心心。當然你會有遇到煩惱，你會遇到生活上好多問題，趁未失控之前解決咗佢，或者揾朋友，或者揾人傾訴。咁我覺得係你會其實個個都要活得快樂，係咪？所以我亦都喺度差唔多下時間，我喺度祝大家喺玄學88嘅觀眾同埋你哋所有粉絲都好祝你哋身體健康，心想事成，開開心心每一日。好，今日多謝晒你上嚟。客氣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拜拜。如果有合作或者經歷分享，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熱線468885502。若果想對本節目製作作出支持，可以以下嘅方法作出支持。多謝大家嘅收看。